Hello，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嚟到铁叔姑姑小姨妈频道。今日去边度？嚟到深圳之后咧，除咗即系食下嘢啊，咁啊 shopping 啦，咁啊去啲实体店度买嘢。最近嘅就系罗湖商业城，再远少少就去到东门，但系啲嘢咧都系咪觉得一般一般啊？不如今日由我铁叔带大家去一个地方，就系深圳嘅时装批发圣地边度？睇唔睇两个字啊？系啊，系南油区啊！呢个南油区嘅时装批发行咧，如果真系认真行咧，行一日咧都行晒啊！咁不如今日同我一起行下。如果大家在罗湖口岸可以坐地铁一号线去到车公庙站，之后转九号线往前湾方向，就可以去到南油站噶啦。去到南油站，我哋会见到 A 至 F 出口。嚟到南油站咧，我哋用 F 一嘅出口，咁就系深南大道西侧。啱啱咧由 F 出口。出到嚟咧，就會見到南油時裝原創中心。其實咧，一立對住咧，去到嗰邊咧，都係時裝批發中心嘅男女小朋友衣服鞋襪全部都有齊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商場咧，黃色嗰棟咧，同大家行下先。有咩特別？黃色嗰棟。好，呢度行过去睇下先。呢个商场名叫做聚岛，有咩特别？睇下呢栋黄色嘅批发中心咧，系有啲特别嘅，因为佢独立设计师嘅平台。不如我哋入去睇下。喺呢个商场里边咧，每一间铺头卖嘅嘢都唔同。全部 design 咧都係由本地嘅獨立設計師原創嘅喎，大部分咧都係中高檔價錢嘅，由普通嘅日常便服至到婚宴嘅禮服啦，呢度都有嘅。我咧就隨便入一間睇下有冇零售同埋價錢係點先。这个有什么颜色啊？一个就是黑的。差不多类似的有没有其他的？有啊。我不想黑的，夏天太热。这个卖多少啊？给钱啊，这个。啊？418。对，418。这个。这个又来了，这个 T 恤嘞？我看一下，这个 T 接近400。400啊？对。广州。对。哦，我以为杭州。广州，我们不是杭州货。哦，有分的吗？啊？您是在哪个城市？我在香港啊。哦，对。再看看，谢谢。嗱，啱啱都讲啦，南油呢个时装市场咧都系卖批发嘅。咁我头先问就系零售价钱啦。咁啊，大概如果有朋友系做开时装零售同批发，大概应该30-70%到啦。现时咧喺国内自家品牌嘅服装咧，真系好多噶。在国内有三大时装批发市场，嗱，依家我哋行紧呢个就系深圳啦，另外一个喺广州，仲有一个喺杭州。除咗喺中国本土内销之外，其实好多货品都系外销去到欧美国家，
而呢個商場咧，每一間都有獨立嘅設計師噶。喺呢度買嘅衫咧，真係唔驚，唔驚咩啊？唔驚撞衫咯。我就要買鞋睇下先，因為咧喺淘寶買鞋唔係好掂，因為冇得試，都係一定要嚟實體店度試下著先得。平均咧都系300多元。翻工啊，好啦。過咗呢個隧道呢個原創之後咧，行過嚟呢邊啦，一立咧矮層嘅。都是時裝批發地，咁有分啦，唔同嘅棟數，個棟數咧就100多開始，由101至到108定109，好多呢度全部矮層嘅都係。我哋行入其中，我哋行入其中一棟睇下先。呢邊咧啲嘢咧就比較普通啲噶啦。大眾化小朋友的衫都有的。而這一區呢就都說大眾化啦，像不像我走走下呢，我覺得幾像這個長沙灣鄉工那個附近，即是香港工業中心啊。不知道大家又有沒有走過鄉工啊。這裡買的東西就便宜很多，一件 T 恤都是幾十元而已。哦，質地都不錯喎，這個。其實我去年在疫情期間呢，我來過這個南油時裝批發市場的，當時期就有差不多30%鋪頭是關門的，今天來到就已經開翻曬了。是啦是啦，要講俾大家聽，南油時裝批發市場佢嘅營業時間係星期一至星期日，每日嘅早上10點至到晚上8點營業。嚟得到南油呢個批發市場啦，一定會買到嘢噶，好似我，嘿嘿，係啊，大家鞋就買咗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咧，你嚟到呢度，我哋下一輯再見，拜拜。仲未订阅铁索姑姑小姨妈频道，请你支持订阅、点赞、分享、留言，多谢收看，下次见，拜拜。